你睇下今日天氣幾好，又係 Jimmy 哥帶大家出嚟揾食嘅時候啦。今日就過到嚟 Cal Poly University Downtown 嘅 Luna Red， 試下佢哋嘅最出名嘅西班牙海鮮炒飯。其實今日係星期四，每一逢星期四佢哋都有佢哋嘅 Farmers Market， 但係適逢今日係 Juneteenth， 唔緊要，一於嚟試下炒飯先食先。嗱，小紅書嘅攻略咧就一定要試下佢 appetizer， 就係呢個 Tuna Sandwich， 一定要試下。咁然後 main course 嘅話咧唔少得，梗係要試呢個咧叫做 Delma 嘅，呢個咧就係招牌嘅西班牙海鮮炒飯啦。佢有兩種選擇嘅，我咧就選擇全 tradition 呢個 saffron， 咁然後再嚟多個沙律啦。呢個 market lettuce 好似唔錯喎。咁快，呢個就係 market lettuce 啦。哇！啲菜好新鮮喎。呢個咧就係 Tuna Sandwich， 呢個就係份量超級大嘅西班牙海鮮炒飯啦！哇！西班牙海鮮炒飯65，3樣嘢102蚊，好飽啊！